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應用呢個 minimal pairs 嘅方法去訓練個齋音同埋叉音嘅。齋音同埋叉音都係塞擦音嚟嘅，佢哋嘅分別咧就係叉音係一個送氣音，讀叉音嘅時候咧會擠更加多氣出嚟嘅喎。但係有啲小朋友咧就係未係好熟悉呢個氣流嘅控制啦，咁所以就有機會將兩個音撈亂咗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先從呢一個語音辨識練習開始嘅，咁就幫小朋友去分辨清楚個齋音同埋叉音。我而家咧就會讀一個音出嚟，然之後咧你就要選擇一個正確嘅答案喎。車係啦，咁就係汽車個車字啦。第二組啦，剪，冇錯，答案咧就係鉸剪個剪字啦。第三組啦，炒，咁咧答案就係炒餸個炒啦。如果咧以上嘅字都辨認得啱嘅話，我哋就可以進入下一個部分啦，就係練習呢個單字嘅讀法。我哋咧可以一齊讀咯喎，遮、車、遮、車。第二組啦，剪、錢、剪、錢。好，我哋嚟到第三組啦，找、炒、找、炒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再增加難度啦，可以試下一啲詞語嘅朗讀啦。咁咧，最重要我哋都係要喺個詞語入面揾翻屬於嗰個音嘅字啦。擔遮、汽車、鉸剪、金錢、找到、炒餸。咁我哋咧就完成咗啦。我哋咧就用咗呢個 minimal pairs 嘅方法練習咗一個齋音同埋叉音。